大家好，我係莊清，一個做咗20幾年嘅職業賭徒，而家就半退休啦。今次我想同大家講下21點數牌嘅理論。今日我會深入一啲講下21點嘅學術理論，幫你哋搞清楚21點數牌嘅原理。今次我會分成6個段落，由最基本嘅規則講到高級策略，再講到賭場嘅實戰技巧。如果你哋係想知道實際數牌嘅操作方法，我唔會喺呢條片度講解，因為喺較早之前已經有一條非常詳細嘅21點數牌操作教學，點樣數牌，數完之後幾時落注，操作嘅方法完全有晒，連結喺我嘅說明欄嗰度，可以直接 click 入去就可以知道點樣做。而呢條影片主要係講21點數牌嘅原理同埋一啲學術嘅結構。首先21點嘅玩法，21點係點樣玩嘅呢？咁莊家同埋自己玩家就會各人有自己嘅啤牌咧。2到10就係按住點數咧，公仔就當10點，煙士可以當1點或者11點。咁組合完之後，大家只要喺21點樓下，邊一個大就邊一個贏。咁莊家就通常有好嚴格嘅規則嘅，佢17點以下就一定要17點或者以上就停牌。咁有一個少少嘅特別就係，有啲賭場如果佢係遠17點，即係話佢嘅17點係包含咗 Ace 係當11點嘅話，佢係會要牌繼續玩嘅。咁呢一個就係雖然係好少嘅分別，但係對我哋高級玩家嚟講係一個好唔一樣嘅處理嚟嘅。而今時今日嘅21點規矩咧，已經有好多嘅變化噶啦，包括有底牌、冇底牌，幾多點可以加注等等。咁有底牌嘅意思就係，如果佢莊家發咗一隻牌俾自己之外，佢亦都會發一張暗牌喺佢嘅牌下邊。喺遊戲之前，佢會先檢查呢隻暗牌同埋佢面頭嗰隻牌，睇下係咪 blackjack。如果係嘅話呢，就直接結束遊戲。咁呢一個呢，優勢對於玩家嚟講係差啲嘅。咁另外就如果有加注好啲，就係任何牌都可以加注咧。有啲賭場為咗令到佢嘅優勢提高呢，就會淨係俾9、10、11加注咧。唔同嘅少少變化嘅規則，對於賭場同埋玩家嘅優勢變化都會有一啲嘅。大致嚟講，個賭場優勢會係徘徊喺0.3%至到1% 之間，就視乎嗰個賭場嘅賭規咧。咁21點以前淨係會用靴嘅，因為以前未有洗牌機，通常係用4到8副牌。咁出咗嘅牌就會令到我哋可以用所謂數牌去改變優勢啦。而呢一個就係21點數牌最原始出現嘅原因，亦都之後會出現咗啲洗牌機，令到數牌嘅效率嚴重降低啦。呢一個就係最基本嘅21點嘅原理同埋數牌嘅基本結構。下一個我哋就會講下基本策略嘅原理啦。第2部分21點基本策略原理。乜嘢係基本策略呢？基本策略就係一張數學計算出嚟嘅決策表，依據你嘅手牌同埋莊家嘅牌，話你知應該要牌、停牌、加注定係分牌定係投降。呢張表係經過咗幾十億局嘅牌局去攞到最佳嘅策略，目標係令到你將賭場優勢降到最低。大家如果上網打21點基本策略表或者 Blackjack Basic Strategy， 你就會發覺有好多網上唔同嘅基本策略表都差唔多，但係就有少少唔一樣。咁到底邊一個至係啱嘅呢？其實個個都啱，係每一個唔同嘅策略表其實係對應緊唔同嘅賭場規則嘅。例如，如果莊家遠17點係要牌嘅話，遠18對莊家9點喺策略表度你就係需要牌。但係如果個莊家遠17點係停牌嘅話呢，同一個情況你就要停牌啦。所以兩個表格係對應緊唔同嘅賭場策略嘅。再舉多個例子，如果賭場話俾你知任何點數都可以加注，咁10點對住莊家可以加倍，但係有一啲佢淨係俾你9到11點可以加倍，而其他長期例如係煙6啊、煙5啊呢啲，好多時都會遇到4仔5仔會加倍嘅話，佢就唔俾你加倍啦。咁喺策略表上邊你就會發覺，佢會建議你遠 A 嘅牌就唔加注，其實唔係唔加注，係因為賭場規則唔俾你加注，佢就直接叫你可能係 hit 啦、要牌或者係停牌就算數啦。咁呢個就係唔同嘅策略表，其實係對應緊唔同嘅賭場規則。咁點樣揀呢？咁你就自己要了解佢而家嗰個表，好多時個頂頭都會寫低佢嘅策略，會有一啲簡單嘅佢哋一啲簡稱，例如DAS 咁，你會見到可能佢個頂上面寫住咩意思呢？就係 Double After Split，即係話分牌之後可以加注。咁有啲就冇寫，即係話分牌之後唔可以加注啦。咁有啲就係S17或者係H17，咁意思即係話遠17係停嘅，咁就 stand 咯。如果遠17係 hit 嘅，咁佢就會係 H17。咁呢啲咁嘅曲咧就會喺入邊你會見到。點樣可以知道邊個曲代表咩呢？可以上網查啦，或者我第日有機會有時間，我另外開一集講解下點樣去閱讀網上邊唔同21點策略嘅一啲
所謂嘅代號係乜嘢啦。咁基本策略表有咩用呢？基本策略表通常我哋其實係用模擬幾億局嘅結果，然後決定咗邊一個策略係最佳嘅策略，係用數學優化咗你長期回報嘅。喺每一局入邊，你用乜嘢策略都有機會贏同輸。但係如果一個最優勢嘅策略，你喺長期嘅遊戲之下就可以獲得最高嘅優勢，亦都即係話賭場優勢會拉到最低。最佳嘅策略同最差嘅策略呢，係可以爭到幾個 percent 嘅賭場優勢嘅。咁所以你如果唔知道點樣玩，或者你係純粹想用最優嘅玩法，咁用基本策略表一般嚟講就已經係最好噶啦。咁總結，基本策略係21點嘅基礎。如果你想玩得更加聰明，記得揾翻適當嘅表，背咗佢，然後你就可以進入下一個階段數牌啦。第3個階段，數牌嘅原理。數牌係乜嘢呢？數牌就係你利用已經知道咗出過嘅牌，記低佢之後，咁你就可以知道剩餘嘅牌。通常我哋只需要知道大牌，即係例如十、即、類、傾、燕同埋細牌2到6嘅比例，我哋就已經可以知道我哋而家嘅優勢變化嘅。咁最常用亦都係由1980幾年開始傳承咗出嚟嘅一個最著名嘅數牌法 High Low 數牌法。咁佢就將啲牌分成咗3類，2到6佢就叫做加1，7到9就唔需要理佢，10或者 A 就減1。佢每出一張牌，你就更新一個數目，我哋叫做 winning card。例如而家出咗隻2，咁咪加1咯；出咗隻4就加2啦；出咗隻6就去到加3啦。咁如果見到隻10呢，就變成加2。咁呢一個 winning card 呢，就係一個不斷因為出咗唔同嘅牌，不斷加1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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等於2、3、4、5、6，跟住出隻10仔 A 就減1、2、3、4、5、6，跟住6、5、4、3，跟住加翻。如果有細牌又多啦，咁就會變成係咁上上落落3、4、5、3、2、3、4、5、6、7、6、7、6、8咁樣。然後當你得到呢個數之後，我哋將呢個數除翻我哋整副牌出咗嘅牌，除以整副牌，咁我哋就會得到一個叫做 true count。咁 true count 咧就係正正式式攞嚟判斷而家我哋嘅賭場優勢變化啦。咁通常咧每一個真數即係 true count，每一大概就會影響到整個21點遊戲 0.5% 嘅 EV 嘅。咁一般嚟講，賭場優勢正常都係領先我哋，即係大概有 outside 0.5% 左右咯。所以真數去到2或者以上呢，一般嚟講玩家一定有優勢，就可以落大注。咁或者你可以調整個策略，去更加大膽咁樣去雙倍、3倍下注。咁如果係嗰個 true count 係低嘅時候，咁就減注，甚至唔投注或者最低投注咯。數牌嘅數學原理根基係乜嘢呢？數牌就係利用佢入邊嘅一個特性，就係出咗嘅牌就會改變剩翻嘅牌可以發生嘅還原率。咁其實只要我哋不斷模擬，我哋已經有前人呢模擬咗大概幾億局、幾百億局，然後就得出數牌點樣由負 EV 變成正 EV 嘅一個遊戲，同埋點樣變幾多。數牌係最遠古，亦都係最有效賭場最冇辦法去改變嘅一個賭場優勢，所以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好可以逆轉賭場優勢嘅一個遊戲嚟嘅。咁下一段我哋就會講高級策略啦。當你識咗數牌，又知道基本策略之後，點樣可以贏得更多呢？跟住就會到而家21點高級策略。高級策略係乜嘢呢？高級策略就係喺基本策略之上再增加，當你數牌得出唔同嘅真數嘅時候，改變你要牌啊或者唔要牌嘅一啲決定，從而再增加你贏錢嘅機會。因為我哋基本策略，我哋建構嘅時候，我哋係假設嗰副牌係完整冇出過，但係如果當副牌出咗可能100隻或者200隻之後，佢入邊牌嘅變化就唔係原本嗰個變化，可能你而家大牌出多咗，咁我哋基本策略表就要作一個調節，喺某一啲範圍，我哋可能本來唔要牌就會變要牌啦。同樣道理，如果細牌出多咗，咁入邊大牌自然就會多咗啦。咁我哋知道呢個事情之後，咁我哋嘅策略可能就會轉趨保守，本來我哋會要嘅牌就會唔要啦。最常見發生嘅就係16對10啦。基本策略就話要牌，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一個好臨界嘅畫面嘅，所以如果你真數係去到正4以上呢，係應該要停牌嘅啦。但係如果你高點數嘅牌多，佢爆嘅風險就會高。常見嘅偏差點通常係16對10啦、12對4啊、15對10啊、10點應唔應該 double 啊？咁呢一啲位呢，喺一啲好少，即係例如正3、正2嘅時候就已經會有變化。咁喺高級策略入邊，你除咗要知道基本策略之外，你仲要知道喺唔同真數下每一個點數嘅變化。咁有啲其實要去到可能正6、正7先至會變嘅。咁而呢啲情況又唔係常出現，所以有一啲行家佢哋未必會背晒整個每一個真數嘅表格，淨係可能背某一段位嘅表格。
咁呢個正正就係高級策略同埋普通嘅基本策略之間嘅差異。如果你用高級策略，唔用基本策略嘅話，你嘅優勢可能可以增加到差唔多1/1000到3%之間嘅。咁就睇翻個賭場嘅規矩而有少少唔同啦。咁個下注策略亦都係啦。咁個幀數越大，當然就打得越多啦。通常我哋都會按比例咁樣，每幀數加1就加一個單位，即係可能幀1就落1萬，咁幀2咪落2萬咯，如此類推啦。咁高級數牌呢，咁有啲更加複雜嘅系統，除咗我哋係喺策略上之外，連數牌都有。最傳統嘅 high low 之外呢，咁仲有一啲演化咗嘅 high ops， 已經仲有1啊2啊，或者仲有一個叫燒心卡啊等等唔同嘅嘢。咁仲有好多變化咗更加準確嘅數牌，但係同時準確度提高之外，你嘅操作難度亦都相應提高。所以有啲想舒服啲，其實因為相差真係好少，可能1/1000幾嘅時候，佢未必要去到咁高強度，因為可能我咁高強度嘅操作，可能1-2個鐘就好攰。但係原來我用 high low 嘅，可能一日數10幾個鐘都唔會錯，咁可能我唔犯錯得到嘅回報率更加高。咁所以喺現場操作呢，好多時最後大家都淨係用 high low 就算數啦。總括嚟講，用高級策略係可以令到你更加精準，更加獲得更多嘅優勢。但係越高級嘅策略，操作嘅難度就越高。所以呢個就要大家自己按照自己嘅能力去攞平衡啦。跟住就會同大家講下喺學習數牌嘅時候最常遇到嘅問題同埋想知道嘅理解嘅嘢。第一個最多人問同埋最疑惑嘅問題就係，到底坐頭位、坐中間同坐尾位有冇分別呢？理論上喺數學上，坐喺邊一度長期賭嘅影響係幾乎冇嘅。揀位主要只係睇你中意坐咩位，同埋數牌數得舒唔舒服嘅啫。頭位你就會早啲見到你自己嘅牌出嚟，咁你計算嘅時候就會準確啲。尾位你就可以見到多啲牌先至做決定，咁對影響嗰個策略嘅偏差咧就會低少少。咁呢兩個邊一個着數啲呢？其實你攞咗頭牌嘅着數，就會少咗要睇更多牌嘅決策着數。同樣地，你坐尾位嘅話，你攞到尾位決策更多着數嘅時候，同時間佢亦都會開咗啲牌出嚟喺頭位，咁對你投注時候嘅嗰個策略又一樣係蝕底翻少少。所以拉上補下其實係幾乎冇影響嘅。第二個啦，一個人玩同埋好多人玩有冇分別呢？唔識嘅人成日都話，佢哋有一啲職業賭徒中意圍住成張台包晒自己決定，就唔使俾人影響啦。其實呢一個係謬誤嚟嘅。一個人玩牌局會少啲，個靴亦都會用得慢啲，計嘅時候就會穩定啲。賭場睇你，但係又會緊啲。好多人玩嘅話，嗰個靴用得好快，嗰個計算嘅波動就會好大。咁數牌嘅時候呢，就會容易啲去掩飾，同時間每一局亦都可以好快有得買或者冇得買，就唔會好似有得買嘅時候就連買好多局，冇得買嘅時候就好多局都唔買，好似就會比較上多人掩飾。但係總體嚟講，喺數牌一個人玩定係一班人一齊玩係冇分別。但係如果多人玩，入邊有好多唔係行家嘅話呢，咁可以會俾到一個數牌時候嘅一啲掩護，你可以隱藏你嘅時間就會長少少啦。咁如果你識數牌，你隔離嗰啲唔識數牌又有冇問題呢？其他玩家嘅決定呢，其實係完全唔影響你數牌或者你自己策略入邊嘅最佳優勢嘅。因為數牌只係睇個靴出咗咩牌，而你要唔要牌就係影響你自己。佢要咗嗰隻牌，就算要咗，最終影響個莊家可能贏定係輸嘅話，其實佢唔知，我哋亦都唔知。所以呢一個並唔會影響到我哋遊戲之間嘅優勢。當然每一局嘅時候，佢可能會害咗你或者幫咗你，但係時間夠長，局數夠多嘅話，最終都係嗰一個數學結果嚟嘅。所以如果佢哋唔跟基本策略玩，可能會改變咗個牌序，短期會有啲波動，但係長期嘅話係一啲影響都冇嘅。咁如果坐尾位嗰個佢唔識玩，咁又會唔會影響呢？呢一個係最多人覺得有問題嘅。成日都會以為坐尾位嗰個玩家佢唔識玩，亂咁要牌，就令到本來莊家爆煲，大家贏錢變成唔贏。但係其實呢一個呢係一個好典型嘅 survival bias， 即係所謂嘅幸存者偏差。你淨係會記得你想記住嘅嗰啲牌局。如果你覺得你每一次贏唔到錢都係因為佢要錯咗隻牌嘅話，你冇回憶翻佢有好多次係因為本來你輸咗，因為佢要錯咗隻牌，然後你贏咗嘅。你嗰時就會覺得呢一個係好彩，但係佢幫你贏咗嗰啲你就唔會記住，佢害咗你嗰啲呢，你就記得好深，所以你就會好驚嗰啲唔識嘅人。但係其實
對真真正正嘅影響係冇，因為其實最終出邊隻牌係咩牌，大家都唔會知。佢要咗之後，跟住嗰隻牌係乜，亦都係隨機嘅。所以嗰個波動其實只係我哋記住數牌嘅優勢、基本策略或者高級策略嘅優勢，長期賭落去就會贏。用唔係呢一個策略去賭，長期賭落去就會輸。所以短期每一局嘅影響其實係完全唔關事嘅。所以呢一個只不過係大家，尤其是好多爛賭嘅人呢，攞嚟做一個藉口或者呃埋自己嘅一個謬誤嚟嘅啫。另外，如果我唔跟基本策略或者高級策略，我按照住當時牌局嘅情況作一個調整，會唔會更加好呢？呢個亦都係好多爛賭嘅人呢會諗就係，我基本策略可能應該要派啦。不過我之前嗰幾局都係要親都爆，好多時都會有功，所以呢，我按照而家呢一靴牌嘅情況，我作一個適當嘅調整，令到我呢一靴入邊有啲優勢。咁樣嘅話，可以100% 講俾你聽，你單憑直覺或者亂咁玩，有時可能真係會贏，但係有時你又會輸。但係長時間賭落去嘅話，你一定係比基本策略或者高級策略輸多好多好多。呢一個就係我哋點解要背咗個策略，然後係好似機械人咁樣依照策略去投注，同埋依照策略去做決定，就係咁解啦。呢一啲就係最常見嘅問題。聽完呢啲問題，你就應該對數牌要更加有信心。下一段我就會講下俾大家聽，到底點樣去揾賭場去操作數牌啦。最後第6段，如何去判斷邊個賭場可以數牌呢？首先第一件事，如果想有最高嘅效益，就係揾嗰啲仲係入靴嘅賭場，唔好揾自動洗牌機。而入靴嘅賭場，佢亦都有4副啊、6副啊、8副，牌越少越好，因為牌越少，佢越快會容易出現不同嘅震盪率，牌越多，佢嗰個震盪嘅範圍或者幅度就會越細，所以越少牌你就越多機會去投注。咁最好嘅第二個就係切牌，佢越切得薄就越好，即係話佢剩翻唔玩嘅牌越少就越好，咁你就可以有更多尾牌，因為後邊嗰個波動係比前邊大好多好多倍嘅，所以最好有時俾你玩到75% 嘅牌啊，80% 嘅牌係更加好啦。有啲所謂切半副、1副嗰啲，直情係非常非常之無敵，但係當然而家越嚟越少。另外就要睇賠率啦。以前呢，所有嘅21點都係3倍2嘅，即係一賠1倍半啦。但係而家有啲賭場因為知道21點實在太難贏錢啦，咁佢就會做一啲好不合理嘅規矩，例如21點由3倍2變成6倍5啦，即係你平時買1蚊你就可以贏到個半，而家呢，你買5蚊 backjack 只係賠6蚊俾你啫，以前賠7個半。咁呢啲個賭場優勢其實差好遠好遠好遠，所以揀優質嘅賭規亦都係你揀賭場嘅時候需要考慮嘅嘢。咁第二個就係頭先啱啱都講完啦，自動連續洗牌機啦，即係 Continuous Shuffle Machine， 即係我哋以前嘅蝸牛機啊，新少少嘅鱷魚機啊。咁呢一啲如果佢用咗之後呢，基本上數牌已經係完全冇用。咁你其實見到你走得噶啦，就算俾你數到個效率都低到根本做唔到噶啦。咁同時呢，佢亦都會有監控嘅問題，例如賭場會唔會睇下你嘅下注模式啦？突然間大細注呢啲係好明顯會惹人懷疑啦。另外有啲賭場佢懷疑你數牌嘅話呢，佢就算入靴都好啦，佢玩到一半就會洗牌，就算未到 cut 卡佢都洗牌。咁如果你遇到呢一啲情況，其實就已經破壞晒你數牌效益。而更重要嘅係，亦即係話俾你聽，賭場已經關注你或者唔喜歡你啦。咁呢啲就係你要考慮邊啲賭場值得去賭或者唔值得去賭。咁你遇到呢啲情況，最簡單嘅方法咪離開，揾下一個賭場，揾一個唔會趕你走又唔會對你有任何嘅不滿又用入靴嘅賭場咯。啲人成日會以為呢個係咪越嚟越少呢？咁我亦都可以好老實講，係真係好多好多嘅，仲有。只不過可能大家尤其是聽廣東話系嘅朋友，好多都喺香港、澳門，佢哋最常接觸到嘅就係澳門或者拉斯維加斯，拉斯維加斯都少，最常接觸到嘅就係澳門。咁澳門係人都知道已經轉咗連續洗牌機好多10年嘅啦，咁所以大家就以為全世界嘅賭場都係咁樣，但係其實真係唔係。只要搭個飛機去附近遠少少嘅地方，或者再去地球嘅另一邊嘅歐美，你就會發現差唔多有一半以上嘅賭場都仲係入緊靴嘅。另外，點樣揀適合自己數牌嘅賭場啦？咁呢個我哋最簡單揾嘅就係最好係揾人工洗牌啦，因為除咗我哋做到數牌之外，仲可以多唔同嘅技術啦，例如追牌序啊，可以追牌嘅絲群成或者係一啲set 文啊，我哋叫做即係可以知道每一個位置大概有啲咩牌啊。咁呢啲就或者切牌都得嘅，可以切一個我哋覺得嗰啲位置其實係有好好嘅大牌喺入邊比較多，直接切佢出嚟就數都唔使數啦。咁呢一啲技術可能我揾一日再開個新片去講，因為呢樣嘢又講好耐嘅啦。咁第二就最好就梗係揀啲人多啊熱鬧嘅賭場啦，因為賭場客人多嘅，佢自然關顧你嘅比例都細咗啦，而且客人多，大家嘅注碼多嘅話，掩護你嘅能力亦都高咗啦。
最後就係要睇清楚個賭規啦，真係一定要避開6賠5或者遠17點要牌呢一啲相對好差規矩嘅賭場啦。然後數牌點樣先至唔會俾人捉到呢？咁呢一個直情係一個藝術嚟噶啦。咁第一件事就唔好俾人見到你數牌啦，即係唔好口噏噏啊，望住副牌唔喐啊呢啲啦。第二就係落注嘅時候可能要慢啲啦，即係唔好我平時未有得落就落100蚊，跟住一有得落就落10萬蚊、100萬咁樣，一啲高跳注亦都係最常俾人關注嘅事情啦。跟住就係要保持低調啦，同莊家或者玩家間唔中啊傾下偈講下笑啊，盡量將自己融入一個普通玩家嘅世界入邊，等人哋唔會去關注你啦。低調嘅意思呢，我哋成日都講唔係唔出聲，尤其是喺賭場賭錢，長期唔出聲呢，絕對唔係低調嘅表現嚟嘅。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奇怪嘅表現嚟，你係要融入個玩家嘅意思，低調並唔係要突出，唔出聲有時都係突出。總之人哋好普通唔識賭錢嘅玩家做乜，你就盡量學下去做嗰啲嘢，咁就得噶啦。咁結論就係，如果你已經學識咗數牌，你又好想去做，而你又未做過，或者你已經自己操作過一啲賭場，發覺自己做好辛苦，硬係爭啲嘅話，咁依家呢，我哋有一個幾好嘅機會俾你。近排我哋多咗好多21點數牌嘅機會，而家我哋多到係可以招納一啲新嘅人手嚟幫手添。所以如果你已經學識數牌，甚至乎你已經有實體賭場21點數牌經驗嘅朋友，就非常啱啦。歡迎你哋而家嚟加入我哋。我哋而家有好多21點數牌嘅工作同埋地方，但係人手開始唔係好夠，或者有空間增加更多嘅人手，呢個亦都係你幾好嘅機會，因為有團隊一齊嘅操作，同個人嘅操作又唔同，又可以學多啲嘢啦。咁你如果學咗數牌，但係又揾唔到好嘅實戰地方，咁而家你揾我哋啱晒噶啦。有興趣嘅話，隨時可以聯絡我哋，聯絡嘅方法就喺我哋頻道嘅簡介入邊。希望呢個視頻可以幫大家掌握到21點數牌嘅原理，由基本到高級策略，再到賭場實戰，其實都係好有用嘅資訊嚟。如果大家已經了解晒，但係又唔知咩叫數牌，就可以喺翻我嘅說明欄嗰度睇下真正數牌操作嘅方法同埋技巧，嗰個就係一個真正嘅說明書教學。咁啊，有興趣加入我哋團隊啊，記得去我哋嘅簡介揾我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有咩問題記得喺下邊留言，讚好我呢條片，訂閱我嘅頻道，撳埋身片通知嘅鐘仔，例如 Facebook、Follow、Instagram。拜拜。